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係拆局達人。首先提一提大家呢，最近我嘅頭像呢就已經係改用咗我自己嘅樣啦。咁所以呢，比家超已經退咗場啊，記得啦。好，咁啊，講翻姜濤喺倫敦嘅世巡首站嘅演唱會呢。咁啊，大家都好期待呢，就係我睇完之後會有啲乜嘢嘅反應係嘛？咁啊，首先呢，我就回憶一下當日呢，周圍呢場館外邊呢嘅情況啦嚇。一早呢就已經呢落去，大概9點鐘到呢就去呢個場館嘅周邊呢去視察下嘅情況啦。咁啊，見到呢附近嘅酒店包括咗 Novotel Hilton 即係嘅地方呢，都見到呢有好多姜糖呢喺度呢，係落嚟嘅酒店大堂嗰度呢係食早餐。咁係即係表示咩呢？就表示呢好多姜糖呢就遠道而來呢，係飛到嚟呢，係支持阿姜濤呢係呢一個首場嘅世巡演唱會。咁啊，仲有啊就係喺 Novotel Hotel 對開嘅一條馬路上邊呢，有一個 food court 啦，咁呢就有一個大型嘅電子燈箱啦，就呢係播呢個姜濤嘅海報啊，咁呢吸引咗呢好多嘅途人呢係即係停低呢去注目，咁更加呢係少不了姜糖呢，佢企喺度打卡啦。咁啊，朝頭早咧都見到啦，陸陸續續有唔同嘅姜糖咧，係周圍去影相啊、影 poster 啊。咁啊，我撞到一位香港嘅呢個姜糖咧，佢就喺度自拍，話佢竟然咧就係快閃啊，由香港咧係飛到嚟，咁咧住咗一晚咧，等睇完呢個 show 之後咧，第二朝又飛翻香港。咁咧即係你會睇到咧，姜糖嗰個支持嘅熱誠嘅程度咧係幾咁咧犀利啦。咁啊，佢仲話見到姜濤呢一幅咁呢個電子嘅廣告版嘅時候出現咧，佢更加咧係感動到話喊添。咁啊，我相信有好多嘅姜糖都可能會有咁嘅反應嚇。好啦，咁啊閒話唔多講啦，咁啊當差唔多到呢個下晝5點鐘嘅時候啊，已經有大量嘅姜糖啦喺度聚集晒喺嗰個會場嘅外邊啦。咁啊有幾個地方咧都係打卡啊，同埋影集體相嘅。咁啊有一部流動嘅呢個宣傳車咧，亦都咧係播呢個姜濤嘅即係呢個演唱，即係其他演唱會嘅一啲片段出嚟。咁咧喺附近嘅街道咧喺度咧係遊走啊。咁啊最令人咧係興奮嘅就係喺呢個場館對面嘅 library，咁咧即係溫布萊嘅圖書館嘅側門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樓梯個 hall 咧，咁咧就係一級級咁樣噶，咁咧就方便晒所有嘅姜糖咧喺度影大合照啊。咁啊，相信大家都可能會睇到呢個大合照嘅呢個封面喺呢一啲嘅社交媒體上邊。咁啊，嗰種氣勢咧真係好犀利啊！咁啊，有好多即係唔係好認識姜濤嘅一啲本地嘅居民咧，都即係開始留意到咧姜濤咧原來係一個人氣王啊！好，咁時間到咗晚上呢個開 show 嘅時候咧。咁啊，陸陸續續都有好多個姜糖啦，已經係準備好晒呢啲咁嘅架撐啊，即係燈箱啊、海報啊、呢個閃燈啊等等咧，係入場啦。咁成晚咧，姜濤嘅表現咧係非常之咧係落力啊。咁有快歌有慢歌，咁啊當姜濤咧係唱快歌嘅時候咧，佢嘅精力都睇唔出佢係搭飛機嚟咧，只係即係休息咗一日半日。咁而且我相信佢仲要抽時間去彩排啦。咁但係佢喺開場嗰幾首節奏比較快嘅歌嘅時候咧，佢咧係都充滿勁力啊！即係跳得係非常之好。
咁啊同呢啲 dancer 咧係合拍得非常之咧係協調，咁啊令到現場嘅觀眾咧開始咧個氣氛咧係澎湃，咁而且佢都好即係好有呢一個咧壓場嘅嗰種嘅氣勢，咁啊帶動到咧現場嘅觀眾嘅氣氛咧係投入得好即係大家都好興奮。咁啊中間佢亦都有2次咧係休息嘅時間。咁有一次咧就喺台上邊咧就休息嘅時候咧，嗰啲嘅工作人員上前咧同佢補粉啊，或者係同佢梳下個頭啊。咁但係佢亦都揸住個咪咧係同台下觀眾咧係即係互動啊，即係傾下偈啊咁樣。咁亦都咧係講啲即係搞笑嘅嘢咧，俾大家咧喺度咧係輕鬆一下。咁你會睇到咧，姜濤已經識得咧點樣去控制呢一個場面啦。好啦，咁後來下半 part 咧，佢嘅歌曲咧當然係一首接一首啦。咁咧令到大家咧係不其然咧，即係嗰種氣氛咧係投入到咧，好似一個咧係即係嘉年華會咁樣形式啦嚇。咁啊有跳唱，亦都咧係有呢一個抒情。咁啊好多首嘅慢歌啦，咁亦都令到咧在場嘅支持者啊、歌迷啊，亦都咧係好興奮。咁總括嚟講咧，姜濤今次嘅演唱會咧，我覺得佢已經係嗰個水準啊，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好啦，撇除咗姜濤個人嘅唱歌同埋表演之外啦嚇，咁當然亦都要咧係即係講一講咧，就係當時嗰個現場嗰個嘅舞台嘅燈效啊等等呢啲客觀嘅因素啦。有幾個 point 咧，我覺得係好即係值得咧係要去改善。第一就係舞台上面嘅設計咧係會比較簡單啦。咁啊，大部分咧都係以一個咧係即係上邊嗰個 mon 咧係投射，咁咧就係去製造一個咧係現場個嗰個舞台嘅效果。咁但係呢個咧就變成咗係一個咧係平面多，就冇一個咧係 3D 嗰種感覺，即係冇一種立體感。仲有咧就係嗰個場館咧，嗰個音效嚟講亦都唔係太好。咁有時候咧會聽到咧就係姜濤講嘅嘢咧，唔係即係有啲位咧係唔係咁清晰㗎。咁啊有一時會係大啲啊細啲。咁仲有咧就係佢舞台兩邊左右嘅嗰個投射嗰個影像咧，亦都咧唔係咁清晰同埋還原到佢嘅真嘅面目。咁令到咧即係投影出嚟個姜濤咧，嗰個樣好似有即係拉闊咗啊！咁其實睇翻現場佢嘅人咧，佢個本身嘅嗰個真人咧係冇即係好瘦，即係好瘦同埋好英俊嘅。但係如果你淨係睇個 mon 咧，睇左右兩邊嗰個 mon 咧，咁啊覺得咧佢係即係同個真人咧係爭咗少少嘅。咁所以總結咗當晚嘅表演啦嚇，咁觀眾嚟講係 enjoy 嘅，喺呢個現場姜濤嘅帶動之下咧，係投入喺嗰個演唱會裏邊。咁尤其是咧姜濤咧唱到黎明嘅夏日傾情咧，就更加咧係令到咧係全場個歌迷咧嗰種嘅興奮嘅程度咧係帶到去高峰。咁我相信呢個係即係好多現場睇嘅觀眾咧，都會係認同我呢個嘅講法。咁希望以後咧，姜濤嘅細巡嗰個歌唱去到唔同嘅地方咧，保持佢嘅水準，同埋咧係考慮一下咧，係事前要睇下場地方面咧，佢哋嘅基本嘅設施咧。好，咁總結嚟講，我會覺得分數方面咧，喺姜濤嘅個人嘅歌，即係演出嘅表現咧，我會係俾到85分。但係喺現場嗰個嘅
音效啊同埋呢個設施方面呢，我就覺得啦係60分左右嘅啫啊。咁啊呢個亦都唔可以怪姜濤同埋佢嗰隊 team 啦。好多謝各位收睇，下次再見，拜拜。